咁呢個 affordable housing 咧就唔好住嘅，所以而家50個 unit 咧都係賣得到10零個，因為佢 restriction 太高啦。你會唔會話你會唔會買間屋將你自己即係如果你嗱老實講，啲咩人再多數住呢個可能係老人家方便啊嘛，唔使揸車，一係做嗰啲老人家或者 whatever 嗰啲啦，係咪？咁你如果老人家，咁你如果60歲啦，好嘛？60歲，你可唔可以 assume 你自己活到105歲？佢要你住過45年，45年你都唔知喺邊啦。如果住短過咧，短過咁咪點？短過得啊，你唔俾賣唔俾租，賣咗咪對分咯。唔得，佢 set 個 cap rate 你。你譬如話你買翻嚟30萬，咁個無論個孖幾高啊，可能佢俾你升2%，落得你好死嘅。你同埋你唔可以租，咁你攞嚟做咩咧？咁你話呢個 restriction 係咪好 restriction 啊？咁你話邊人買？50個單位而家先賣咗10零個嘅啫。有冇鎖匙入去睇下？冇，我呢邊冇，但呢邊係冇。